Hi Traders，今日想同大家討論一個有趣嘅話題，大家有冇諗過散戶炒股成日輸錢？原因唔係因為佢哋技術差，而係因為散戶都只當股票交易係興趣，冇認真將佢當成一盤生意咁做。今日呢條片，我會分享點解做交易其實就等於營運一門生意，仲會教你用開茶餐廳嘅邏輯炒股，點樣計成本、控風險。我仲會揭秘專業 trader 其實係開賭場，靠正期望值策略長遠穩賺。只要有1%嘅機率優勢，其實已經夠我哋長賺，唔係靠運氣，而係靠機會率優勢。想學點樣將股票交易變成賺錢生意，記得要即刻睇落去。炒股唔再輸錢，就靠呢條片。首先，其實喺我哋專業交易員嘅心態上，做交易嘅本質其實係同開茶餐廳一樣，要成功都係要做好同一套邏輯。第一，大家都要計好成本。茶餐廳賣雲吞麵要計租、人工、食材，炒股其實一樣，每次做 trade 嘅 loss、買賣嘅手續費、印花稅就係你嘅交易成本。假如你經常密密 trade，每次賺好少就走，咁當你扣晒頭先提到嘅成本之後，你嘅交易毛利率就會變得好低，唔計清楚，贏都變輸。所以我哋專業 trader 只會做 A 級或 B 級嘅 setup，唔會咩都做。記住 ，day trader is not trading every day。第二，大家都要做好風險管理。茶餐廳老闆會留現金應付突然加租，或者好似之前疫情呢啲特殊情況。我哋做股票交易都要預留buffer現金唔入市，呢個可以叫風險準備金。另外，好似我上一條片所提及到，trader 係有一個好嚴謹嘅倉位管理系統去管理風險。如果大家未睇嘅話，記得要去睇返上一條片啦。第三，做 trader 都要日日開鋪。茶餐廳老闆唔會因為嗰日心情差唔開檔，專業 trader 亦都一樣，每日睇圖，每日復盤走勢，每日訂好交易計劃，每日準時開市做好準備。就算唔交易都要做足功課，就好似茶餐廳每日要檢查食材，呢個係營業常規，唔係興趣，係日日都要做，否則仲邊會有人幫襯你？你哋炒股有冇計過成本？有冇日日準時預備開市？記得留言話我知。除咗以上提到嘅相同邏輯之外，做交易同開鋪頭一樣，都要制定好自己嘅風格同業務性質，冇一種風格適合所有人，揀啱先至賺到錢。舉個例子，你係做街坊茶餐廳、swing trade、快餐店、day trade 定便利店、scalping、swing trade。波段交易就好似開街坊茶餐廳，街坊茶餐廳靠熟客做長線口碑，唔急於一日賺大錢。Swing trade 就係持有股票幾日到幾週，等個波段行情，適合返工一族，每日睇1-2次盤就得，唔使盯實。比如見隻股 pull back 到位有 set up 就可以買入後等幾日，賺咗就走，就好似茶餐廳慢慢積累熟客，穩穩陣陣。Day trade 即日交易，好似開快餐店。快餐店講求快上快落，一個午飯時間都可以做幾輪生意。Day trade 就係當日買賣，不留倉過夜，適合時間多可以睇實個市嘅人。比如朝早開市買入，一日做3到5單，賺少少都夠。就似快餐店賣完一輪，即刻準備下一輪，唔留貨過夜。Scalping 剝頭皮交易，類似開24小時便利店，便利店細額交易多，賺少但頻密。Scalping 就係捉幾分鐘嘅小波動，每單賺一個好細嘅波幅 percent， 但一日做幾十單，靠次數累積盈利，適合全日盯盤而且反應快嘅人。最緊要記住，冇風格係最好嘅，只有最啱自己嘅。就好似茶餐廳唔會學便利店24小時開，你返工冇時間就唔好硬要做 day trade，揀啱風格先至係做好交易生意嘅第一步。你覺得自己而家係邊種風格？返工族可能 swing trade 更啱，留言話我知你嘅時間安排。有人會問，點解一定要將交易當成生意，唔可以話玩下啫？第一，
興趣冇，責任感，生意先有。你話我炒股係興趣，就好似話我開茶餐廳係因為鍾意煮嘢，聽落好浪漫，但租金要交，員工要出糧，唔會因為你鍾意就俾你免費。交易亦一樣，個賬戶輸咗，銀行唔會話你係玩下㗎，唔使還。或者你會話輸錢唔痛，因為用閒錢，但閒錢都係辛苦賺返嚟嘅，當成玩，其實係對自己嘅錢冇責任心。第二，興趣靠感覺，生意靠系統。打機、睇戲呢啲興趣，鍾意就做，唔鍾意就停。但做生意要定規矩，幾點開門 set KPI，食材要檢查，賬目要核對。交易都需要系統，咩時候買，入市準則，買幾多，倉位控制，跌到幾多要止蝕，斬倉線。試下諗，如果茶餐廳老闆話今日心情好，多落啲牛肉，聽日話唔開心，唔做生意，幾耐會執笠？交易靠心情下單，結果將會係一樣。第三，興趣追求即時開心，生意追求長遠存活。玩遊戲贏咗即時開心，輸咗可以 reset， 但經營一門生意要計10年後仲做唔做得住，交易要計5年後個賬戶仲有冇錢。好多人追熱門股，因為聽到人話呢字會爆升，就似早排開鋪頭見人賣珍珠奶茶賺錢，就即刻轉行賣珍珠奶茶，冇考慮自己識唔識，最後奶茶未賣出幾杯，原來嘅生意又冇咗，交易就係咁輸晒。第四，做生意要日日開鋪，交易都一樣要每日上崗。街市啲檔主無論天陰落雨，心情好壞都會準時開檔，因為知一日唔開就少一日收入，租金照交。專業交易者亦一樣，唔會因為聽日想出去玩就隨便平倉，唔會因為琴日輸咗就今日唔開盤。有個朋友話我只係閒時炒下，結果1年開倉唔夠20次，每次都係憑感覺亂買，就好似間鋪頭1個月只開3日，仲想賺錢，諗都冇諗過啦。交易嘅開鋪唔係話日日要買賣，而係每日要做足準備。可能有人會覺得股票交易好難賺錢，一啲都唔公平，但對比打工同營運一盤生意，我覺得交易其實係最公平、最唔講關係、唔講背景嘅領域。第一，交易公平喺門檻透明，冇人阻你。打工要學歷、要經驗、要識人，仲要睇老闆鍾意唔鍾意你。只要你老闆唔 like 你，你就算做嘢幾叻都唔會有好回報。呢點我相信好多聽眾都有親身體驗過。至於開鋪頭就要有資金、要人物，仲要搶靚鋪位。而且做一門生意都會有好多控制唔到嘅風險，比如颱風損壞、疫情、政策改變同其他員工因素。我認識一個做生意嘅朋友，被一位員工惡意工傷，結果賠咗幾百萬出去，完全無能為力，任人宰割，最後都要搞到清盤收場。但係交易，你有1萬蚊可以做，有100萬都可以做，唔使求任何人。開個戶口，慢慢一步步學習正規嘅交易知識。只要你肯努力，揾到啱嘅方法，無論你係專業人士定係保安人員，慢慢都會見到成績。第二，公平喺規則固定，冇潛規則。做生意可能遇到黑社會收陀地，海關突然檢查，而打工仔可能因為唔識同老闆搞好關係，或者唔識做人而升唔到職。但交易市場規則寫明晒，買賣時間、手續費、漲跌幅限制，絕對唔會出現因為你靚仔靚女俾你買平幾格。能否做到穩定獲利，完全都係睇你有冇一套好嘅交易道法術器。第三，公平喺可複製，唔靠運氣。開茶餐廳，如果隔籬突然開咗間連鎖店頂死你，你可能好快就冇客。打工，公司倒閉，你就算叻到識飛都要失業，好多時由唔到你控制。但係交易，只要你建立咗賺錢嘅系統，就好似茶餐廳有標準化嘅流程，無論市場好壞，
都有辦法賺到屬於自己嘅份額。市場永遠有升有跌，就好似街市永遠有人買嘢。聰明嘅生意人，無論市道好壞都有飯開，交易者亦一樣。如果話交易者應該將交易當成生意，而頂級嘅專業 trader 其實係將交易當成營運賭場，唔靠一兩單贏錢，靠嘅係正期望值，長遠穩賺。首先要明白，賭場點解永遠賺錢，唔係因為佢啲骰盅有鬼，又或者佢擺咗個奇門風水陣，而係每個遊戲都有莊家優勢。比如百家樂，莊家勝率約51%，閒家約49%，長遠玩落，莊家一定贏。呢個就叫 positive expected return， 正期望值。每次賭注嘅平均回報係正數，做耐咗自然賺。交易係亦都一樣，專業 trader 唔會諗呢單一定要贏，而係設計一套策略，比如做100單，贏60單，輸40單，贏單平均賺2%，輸單平均蝕1%。計落總盈利等於60乘2%等於120%，總虧損等於40乘1%等於40%，正賺80%。呢個策略嘅期望值就係正，長遠做落一定賺。佢哋將自己當成賭場莊家，唔驚輸幾單，因為只要策略有正期望值，長期執行就冇問題。就好似賭場唔驚有人贏大錢，因為有人贏就有人輸，整體莊家一定係賺。普通散戶輸錢，好多時因為策略本身冇正期望值，比如贏粒糖，輸間廠。呢種策略做耐咗，結果都只會輸。所以專業 trader 嘅重點唔係一兩次主動走勢，而係揾到有正期望值嘅策略，然後好似開賭場一樣堅持做。就好似賭場唔會因為一日輸錢就閂門，佢哋知時間係自己嘅朋友，交易亦一樣，只要策略正，執行夠堅決，長遠盈利係必然，唔係偶然。總結返，交易唔係興趣，你應該將佢視作係一盤你可以自己話事嘅生意。要計成本、控風險、建系統，要接受輸錢係營運成本，唔好因為一時蝕錢就放棄。下次開 trade 之前，記得問自己一句：如果呢個賬戶係我間鋪頭，我今日會點樣打理？諗清楚呢個問題，你嘅交易成績會有好大改變。覺得有用，記得俾個 like 同 share， 關注我。下集我分享嘅主題，絕對會係要做到穩定獲利嘅重中之重，一定要睇。